好，Yolanda，咁就多謝你接受今次嘅訪問啦。咁就知道你喺一行啦，主要係負責咗一啲個人護理啦，同埋一啲護膚嘅產品嘅。咁可唔可以分享下你究竟喺一個行業上邊，同埋你公司上面嗰個嘅服務嘅範圍咁樣會係？OK，咁其實咧，我哋最主要咧就係分開幾個 step 同物流相關嘅。咁第一係採購啦，咁第二採購咗俾咗訂單之後，就要安排物流運輸啦。咁我哋有分係海運同埋空運兩類，咁 depends on 嗰個產品嘅性質啦。咁跟住梗係去到裝卸啦。另外就亦都要去翻係 warehousing 啦，去到我哋個倉嗰度要做倉存啦。跟住咧嚟到一 part 咧就比較多嗰個人工密集嘅工序咧，就係我哋收到 order 做 order fulfillment 嘅時候咧，我哋就要係 pack 貨啦，pick and pack 啦，咁跟住要包裝，跟住再送去顧客手上嘅。咁即係呢個就成個嗰個流程咁。你講得好清楚，就係話頭先你由採購啦、由運輸啦、儲倉去到分銷都好清楚，成個供應鏈嗰個啦。咁我就想問咧，其實你做呢個講開呢個物流嘅工序都非常之好似一個兵工咁樣啦，就係好細啦。咁我覺得有啲乜嘢令到你覺得喺一個物流工作上面有啲乜嘢熱誠，或者同嗰個 skin care 嘅產品有啲乜嘢嘅關係？我想問你。其實由於我哋公司咧就嗰個 handle 嘅產品咧本身就係屬於係天然健康嘅類別啦，咁所以就其實就係將我哋公司嘅理念咧，將健康啦 wellness 咧帶俾消費者嗰度。咁我都覺得好接受即係呢個理念，好把呢個理念。咁所以我就覺得，就算我負責呢個物流呢個環節嚟講，我都覺得好似好有使命感咁樣啦。你真係非常之好啦，即係話俾年青人聽，其實我哋物流嘅工作其實係好充滿熱誠啦，好有使命感咁樣啦。你可唔可以講下你而家嘅工作上面啦，同物流有冇啲乜嘢面對住一啲比較挑戰同埋比較有啲困難性咧？我想問係。其實有我諗係印象最深刻嘅咧，就係疫情嘅期間啦。咁因為我哋嘅產品本身亦都係可以係洗手啦、防疫啦、噴手啦、消毒啦。咁呢兩類嘅產品咧，其實嗰刻咧係需求好大，但係從來冇預計過㗎嘛。咁變咗我哋就遇到一個係生產嗰邊咧趕唔及嗰個供應，咁全世界都係。咁我哋係要需要，即係初時咧，我哋直情係真係好多 shipment，即係會 cut 咗喺度啦。咁變咗我哋要採取一啲嘅措施，就譬如係接受預訂啦，就希望可以盡量係可以 fulfill 到我哋嘅客人嘅需要啦。咁另外就亦都有部分啲產品咧係我哋一定要急應嗰個防疫嗰個要求咧，我哋直情要係用空運啦。咁就send 過嚟俾我哋香港呢一邊嘅。講開就係話嗰陣時疫情其實對成個供應鏈咧都有好大嘅挑戰啦，同埋都會令到突如其來啦，啲公司啦、啲供應同埋需求打亂晒咁樣啦，會係咁樣啦。咁你覺得你有啲公司上面啦做 skin care 嗰啲啦，或者喺成條物流供應鏈上面有冇一啲創新嘅技術可以分享咧？我想問係。有，如果係產品設計嚟講咧，就會多咗個即係產品開發嘅層面嚟講咧，就會係多咗啲係新產品啦。咁有唔同嘅配方啦，咁同埋因為因應翻而家係講環保啊、可持續發展啦，咁所以喺嗰個配方方面咧，亦都有啲創新嘅，就係用一啲全天然成分嘅去做嗰個產品啦。咁同埋咧就要注重嗰個環保咧，就連個包裝咧都可以再回收嘅。咁例如咧，我哋處理緊嘅產品咧就有分係膠瓶啦，同埋係紙張包裝嘅。咁膠瓶嚟講咧，就話第一就係個產品一定係有機認證啦，生物降解啦個成分嚇。咁第二樣咧就係濃縮啦，因為咁樣可以減少2倍，即係2/3嘅包裝物料啦。咁跟住咧，而家 existing 嘅嗰個包裝咧，亦都係用再生嘅膠瓶，即係 means 係已經本身係已經係recycle 過嘅一次，咁跟住去裝咁樣。咁同埋呢啲膠瓶亦都可以再循環再用嘅。咁至於係用紙張包裝嗰啲產品嚟講，譬如番梘咁先算啦。咁就係用再造紙去包裝。而如果係印刷咧，個釉墨咧都係大豆釉墨嘅。咁所以成個產品設計方面咧，係已經係將嗰個 sustainability 咧個概念咧就融入喺嗰個 product design 同埋嗰個包裝上邊嘅。
頭先你講緊 sustainability 即係可持續發展啦，即係有嗰個嘅設計，有嗰個製造都會係諗住嗰個環境上面嗰個污染啦，同埋嗰個社會企業責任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我就想問咧，其實你嗰個做 skin care， 頭先你講到好似好精密啦，係由採購由去到運輸啦。咁其實好多時啲人就話好容易喺架上面去買到一啲嘅產品嘅。其實物流牽涉到一個都係一個幕後嘅功臣啦，一個一個藝術咁樣，由嗰個生產去到最終嘅產品咁樣。咁你可唔可以講下究竟物流上面有啲乜嘢幕後嘅工作，或者係覺得係一啲冷知識，你覺得想分享呢？去到呢一 part 咧就有少少 tedious 啦，因為咧就產品包裝上面咧，我哋符合翻當地政府，即係譬如港府嗰方面咧，就嗰個合規嘅要求咧，我哋入口嗰啲產品咧，我哋要再加貼一個嘅使用説明係中文嘅字嘅，咁變咗呢個就係額外多咗個功夫。咁幕後咧通常就係我哋出貨嘅時候咧，就預先要貼咗先，跟住先再出貨咁樣。咁就頂就我哋用個紙箱咧，就我哋盡量用翻原廠嘅紙箱啦，或者係其他啲回收翻嚟嘅紙箱就去做包裝。我哋盡量喺我哋公司嘅營運嗰邊咧，一樣都係做翻我哋可持續發展嘅步伐啦。咁就盡量係喺嗰個減廢嗰 part 咧，我哋就係重用翻好多啲包裝物料，咁就俾顧客嗰度。咁呢方面我哋啲客都幾歡迎嘅，我哋嗰個做法，因為係喺成本嚟講當然係節約翻好多啦。咁但係二方面咧就話我哋真係walk the talk，身體力行咧就去推環保或者係可持續發展，唔係淨係口講，而係我哋實際業務方面咧都配合翻嘅。其實我都好覺得你間公司做得好好點樣呢？因為做緊一個叫做好典型、好值得係參考嘅綠色供應鏈咯。因為成個綠色供應鏈係要有一個技術啦，同埋有一個嘅文化上面啦，能夠可以改善得到嘅。咁你覺得喺你嘅，因為你做 skin care 啦，咁其實本身你覺得喺外在嘅人嚟睇，究竟點解覺得啲人有啲乜嘢誤解咧？對於一個物流上面嘅概念，你覺得係？我覺得會係可能覺得物流好簡單，即係運輸啦，可能係大家喺街上面見到啊，即係揸貨 van 去運貨啦，或者係坐電單車去運貨啦。咁其實呢個係其中一環，係俾大眾人士就好容易望到。咁其實幕後咧，即係成個供應鏈咧，即係好多嘅工種咧，都可能喺寫字樓做嘅。咁所以咧，亦都可以話係唔係咁 blue collar 啦，都可以係白領嘅工作嚟嘅。係啦，明白。即係好多時啲人覺得物流係一個體力勞動啦，係啦，即係其實原來我哋都需要一啲好有智慧，有一啲好高學歷啊或者專業嘅知識先可以做到咁樣啦。咁我就想問啦，如果我哋學生啦想去自我增值啦，或者令到佢有興趣入一個物流行業啦，咁你覺得有啲乜嘢嘅方案，或者有啲咩或者有咩建議嘅方法啦？你覺得應該係讓學生有啲乜嘢活動可以令到佢有一個沉浸式嘅體驗呢？我諗學生嘅興趣第一步咧就來自於個知識啦、個認知啦。咁譬如係睇咗呢條片啦，咁訪問咗我哋啲業界人士之外咧，咁亦都不妨咧可以，如果係遇到一啲係參觀活動嘅話咧，就爭取出席去更加深入了解啦。咁去發掘係咪喺呢方面嘅興趣啦。咁因為香港亦都有好多啲課程，譬如你哋 PolyU 都有呢個物流嘅課程啦。咁你揾到你嘅興趣的話咧，咁又有係課程俾你去進修咧，咁呢個就係好順理成章地咧去建立嗰個知識體系。咁亦都係可以將你嘅興趣再加埋個專業知識咧，就容易等你咧係將來畢業之後咧，就容易投身入去物流呢個行業度咯。頭先你提到我哋 PolyU CBC， 其實我哋都會係基本上都搞好多唔同類型嘅相關嘅活動啦。咁我哋遲啲都會搞一啲叫做一啲 ESG 嘅分類啦，叫做咩？環境社會治理一啲分類嘅，咁其實都會讓學生一啲沉浸式嘅體驗啦，咁樣啦會係。咁頭先提到 skin care 啦，其實做一個產品上面啦，都牽涉到其實有好多生產嘅過程啦，好多嘅原材料啦，咁有機會製造好多嘅廢物啦，或者係一啲叫做污染上面嘅。咁你覺得喺你嗰個嘅行業或者公司上面啦，有啲乜嘢嘅可以嘅建議係可以進行減廢或者可持續發展咧？你覺得係？呢方面好緊要。其實咧成個供應鏈嚟講，由個產品即係cradle to
table 啦，OK 嘅時候咧我哋係牽涉係後半 part 嘅供應鏈啦，因為我哋係入口啲即係製成品嚟香港，再分銷俾消費者手上。咁但係呢個產品我哋點樣搜尋翻嚟？我哋有咩嘅要求咧？咁如果我哋公司因為係要着重嗰個可持續發展啦，咁所以我哋搜尋產品嘅時候咧，我哋都考慮埋佢嘅製造過程啦，同埋佢原材料方面啦，究竟係點樣得嚟嘅？咁而家我哋手頭上處理緊，即係代理緊個品牌咧，佢本身喺個原材料方面咧已經係着重緊嗰個可持續發展，佢哋係用有機嘅耕種方式得嚟嘅植物嘅原材料啦，同埋係公平貿易認證得嚟嘅農作物啦，咁就去做佢哋嘅產品嘅成分。咁而佢哋都投放人力資源咧，去幫當地嘅農民嘅社區嗰度咧，係建立一個公平貿易系統同埋有機認證系統喺度。咁好啦，咁材料啦，咁就佢揾翻嚟呢個原材料，跟住佢加工嗰 part 咧，亦都係成個廠房啦，除咗係有太陽能發電啦、慳紙啦，即係減廢啦、減水呢方面嘅，即係生產廠房本身嘅減碳設施之外咧，佢哋嘅物流方面咧，都係用翻一啲係可持續發展嘅方法啦去做啦，譬如啲大豆油墨印刷嘅單張啊、紙盒啊等等啦，佢哋要用包裝物料嘅，一定要用係再生嘅包裝物料啦等等。咁呢個就喺佢個產品設計嗰方面咧，已經係將可持續發展融入落去。咁變咗喺我哋作為一個係買家啦嘅角度嚟講，咁既然只有一個係好典型嘅一個好具體嘅一個係可持續發展顯現出嚟嘅一個產品，亦呢個產品亦都係對於我哋日常生活咧都用得到嘅時候咧，咁如果我哋要推減廢或者係減少包裝的話咧，咁從一個消費者角度咧，就需要有呢一類嘅點講產品俾佢選擇啦。咁我哋公司嘅角色咧，就將呢類嘅產品就引入嚟香港，就帶俾消費者。咁就成個過程喺呢一度，你當我哋係一個大使，咁將呢個信息或者將呢個產品呢個 solutions 咧，就交俾消費者度。咁我覺得係即係啟程上客啦，咁就可以係將呢件事就好順利地去交俾消費者，亦都等消費者可以體驗翻，即係話要有一個有質素嘅生活。同時咧，亦都可以對環境友善，對自己皮膚都友善，因為全天然成分啊嘛，就咁樣。咁我覺得係喺呢個過程入邊咧，就每一個範疇咧都有自己嘅角色扮演。咁而我哋 so far 都係秉承住咧我哋公司嘅理念啦，都係繼續係用呢個方式咧去揾我哋嘅產品出嚟嘅。頭先阿 Yolanda 講得好好啦，就係話我哋嘅物流啦，其實由傳統到而家高科技，去到而家可持續發展啦，對呢個城市係好有貢獻咁樣啦。咁最後一樣嘢，你會唔會可以講一個説話啦，鼓勵啲年青人啦去加入一個物流嘅行業啦？我想問係。好啊，咁我覺得係就算係物流業或者係其他行業都好咧，最緊要個心態咧就係be prepared，會有一個裝備自己先嚇。當你對一個題目、一個行業有興趣嘅時候咧，了解多啲嚇，甚至係讀一個專業嘅課程，咁等自己係深入了解。咁呢個咧就係等你裝備自己，到你真係踏入一個社會工作嘅時候咧，都唔好停止學習嚇，一樣咧都係要與時並進啦。咁就係keep updated 咯。咁就等自己了解得到咧，就係每一個嘅變化啦，無論係科技嘅變化啦、AI 啊各方面變化，對自己嘅行業有啲咩影響，咁亦都係再 update 自己，去裝備自己，去適應嗰個變化。咁第二個就係即係適應性啦，係咪 adaptive 啦？咁等你個事業咧可以去更加向前啦，同埋就係即係步步高升啦嘅事業方面。咁第三樣嘢咧就覺得係而家喺 AI 嘅年代咧，需要一個跨領域嘅人才嚟嘅。跨領域嘅意思即係話，除咗你自己本業之外咧，你都能夠同時接觸其他嘅新事物咧，係將個知識咧融去你自己個本業嗰度，係等你能夠咧係可以適應一個變化咧，都可以喺工作上邊咧，或者事業上邊咧係更加做得更加好嘅。咁我覺得係呢幾個特質咧，都係幫我哋新世代啲新職場嘅人士啦就可以裝備自己，咁係應對未來嗰個事業發展所遇到嘅一啲嘅變化咁樣。
咁就唔該晒 Yolanda 啦。咁 Yolanda 頭先講咗一個好重要嘅 terms 啦，就係話點樣去增值啦，同埋一啲跨學科嗰個嘅知識嘅領域。因為阿 Yolanda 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嘅例子，就係話佢點樣能夠將一啲嘅 skin care 嘅 product 啦，或者係一啲嘅產品啦、個人護理啦，點樣能夠可以應用到喺物流供應鏈上邊啦。咁希望大家能夠享受一個護膚嘅產品嘅同時，亦能夠知道物流背後嘅故事。多謝大家。多謝。